準備去整指甲同埋整頭髮啦。喺變靚靚之前，大家一齊陪我去咗旺角曬菲林相先啦。喺上年嘅聖誕節交換禮物嗰陣，我收到一部菲林機，於是就開始咗我影菲林相嘅旅程。過咗幾個月，我終於都影晒我第一卷菲林，但其實影咗啲乜嘢已經唔係好有印象，而家感覺有啲似拆盲盒咁，好期待曬到出嚟會係點。於是我今次問咗幾個平時有玩開菲林相嘅朋友，佢哋推介咗我嚟呢間旺角嘅金藝度曬相。唔該，想 scan 相啊。我想要一個 folder 嘅，可唔可以教下我點樣入？咁你得一個位嘅啫嘛，你咁樣擺到，係摁咗呢度出嚟，跟住插下，跟住咪啲窿嘅，要剔住呢啲牙。剔住啲啊 ，OK。跟住你要放一放個片。要撳一下掣先嘅。因為頭先你未撳啊，所以一定要撳一下。OK。你唔撳咧過唔到呢個。OK。依家要睇到佢扭到咯，睇到佢捲到。佢捲到捲盡佢。唔係捲少少，跟住撳埋佢，跟住再望，要睇下呢度有冇旁邊轉咗。係啦，有轉啦。過多張咁 OK 啦。唔該你，係咪開咗就唔可以打開個？唔可以打開㗎啦，影完都唔可以打開，一定要。好，唔該晒。呢一間係尖沙咀嘅美甲店，係我之前同事介紹嘅。試咗一次之後就翻唔到轉頭，因為佢呢度無論咩款 soft gel 都只係250蚊，連 hard gel 都只係270蚊，同埋每次都整得好快手，1個鐘頭就得，唔使等好耐。但係呢度淨係收現金，唔收任何電子支付，所以每次上嚟我都要記得提一提自己喺樓下撳咗錢先。同埋呢度真係整得好靚，真係做到快靚正，仲要好平。呢個係我之前喺度整嘅簡單貓眼款，因為嚟緊會去日本睇櫻花，所以就襯一襯主題，整咗一個櫻花款。湯唔該，有冇會員啊？冇啊唔該，就買啦。多謝。而家整完指甲咧，就諗住去買埋盒奶，買咗個飯團，跟住咧就可以去整頭髮。我個頭已經好耐冇染過啦，跟住黑色爭晒出嚟，所以要去落飛之前搞搞佢。但我仲未諗到整咩色好，等住到時再同髮型師傾下。但今日好似有啲着錯衫。今日天氣報告話係10幾度，我諗住好熱，唔係諗住好凍，點知熱到傻咗。去緊佐敦。
嘅，唔該。好啊，要部分冇啊，唔該。都我借28至唔該。跟住過對面，我哋準備整頭髮啦，就係呢間。最淺呢個係啦。咁你而家大約係咁上下， OK，係啊，1212。係啊。咁睇下你想你上面個深淺都係點樣？都係中意淺色多啲。即係最偏淺黃，咁我覺得最淺就但係唔好太黃。係，唔好咁黃啊。加 OK。翻少藍色咧，可以顏色啲咯。好嘅，好啊，好啊。唔該晒。好肚餓，要食嘢啦。啱啱傾咗點樣剪，我本身咪話未揀好嘅，有個大概係咁嘅 feel。我唔得啦，我要食嘢，真係好肚餓。係啊，頭先去咗整指甲，真係變靚靚人。等我仲帶晒 iPad 啊，帶晒啲架撐嚟，諗住要 stay 好耐啊！好開心啊！我要唔要除一除個耳環啊？定係 OK 啊？好嘅，你等我陣啊！我覺得華語啲個飯團咧好好食，但係係越加越貴。但係真係喺街度咧，想揾嘢食，但係又唔想揾啲咁 guilty 嘅嘢，真係幾方便。但係越加越貴，不過而家大嘅呢個25蚊都 OK 嘅，係有出貴啲嘅 coffee，我仲未飲喎，希望佢好飲啊！今次都係朱古力味，不過呢個好似平過啲玻璃嗰好多。呢個幾多錢啊？係呢個幾多錢啊？呢個係28蚊嘅，應該要45蚊。我覺得佢有啲似《鬼滅之刃》蝴蝶忍嗰樣食。趁髮型師幫我吹緊頭嘅時候，我終於鼓起勇氣問咗一個我想問佢好耐嘅問題。咁有人話你似徐天佑啊，少少似。我唔想剪到太碎。佢有冇爛得好誇張？咁未有。我覺得佢最誇張係呢個係啊，佢開始分叉咧，我見到佢，你剪咗炸咗嗰啲就 OK。代你，有時會見到佢自己分叉咯，跟住我就忍唔住搣開佢。同髮型師傾開偈嗰陣，講到我平時用開 GHD 嘅直髮夾夾頭髮，佢話 GHD 嘅直髮夾夾出嚟雖然好 long lasting，但係就好傷頭髮。我就問佢有冇第二個牌子推介啊？佢就推介咗一個日本牌子，話呢個牌子出名令到頭髮冇咁容易甩色，同埋唔傷頭髮。佢肯定係知道我嚟緊會去日本旅行啦。佢香港都得買嘅，但係香港啲佢嗰啲就
美國貨嚟嘅，但係美國貨其實係都係大陸廠做嘅。哦，日本就真係日本製嘅。係啊，同埋佢美國廠做有個問題係佢唔係慢少少嘅，係慢馬線嘅。係啦，同埋易買啲嘅。哦，係啊，所以我都係叫人喺日本買嘅。日本個價錢好多，香港個價錢會貴成啲嘅。同埋佢有個問題，佢會出啲通咁快嘅。哦，佢就快啲。哦，OK。夾完出嚟呢堆咧，佢會柔啲，冇咁硬淨嘅。佢嗰個杯咧，你見冇黃過你。我大概擺咗好耐。同埋我而家加貨都係幾多字幾多度？40最低40。OK。已經加貨咗。佢有個問題，好對。佢平時OK，但係你應該有啲棘。呢個又好。張凳要去。我係要買嗰啲波長線㗎嘛。啊！我一直都好懶嘅。氹得肥仔開倉嗰啲都有啦。因為好平啊！嗰啲，就佢係難。咁就算隻八嘅條線係咁上下大啲，我都有隻八嘅。太用紅我隻狗成日咬我啲電線。係啊。咩線都咬而家。但係如果你日本買，你要買轉插咯。啊。因為佢兩腳轉插，佢本身冇問題。但係幾好用嘅。本身我想買埋佢風筒，因為佢風筒先係個塞力強。嚇！竟然佢風筒係有客用咧，條頭髮係真係明顯係滑好多嘅，滑好多同埋冇咁傷。就算捲頭都係用完佢係明顯係個效果有，但係貴過支夾嘅。即係當我意思買4000蚊，你如果風筒4000定哦，都唔係貴好多。而家最新嗰隻風筒7000啊！哇，貴過 Dyson 好多。1000幾？咁但係覺得佢貴過 Dyson 好。因為佢有護頭髮個 function。其一咯，同埋 Dyson 始終佢風筒做得好咯，但係佢啲夾嗰啲我覺得麻。我冇買嘅，我覺得有啲佢成日都一定要濕頭髮先用，但係我朝頭早唔會洗頭。係啊。跟住直髮夾我有試過用我表姐嗰個，我覺得唔係好就手咁樣，好大嚿。佢其他神啲價錢亦差唔多半。係啊。我都覺得佢夾嗰啲好似還好，但係風筒佢又真係吹得好快嘅。都係夠大風。同髮型師傾下，好快就搞掂個頭。今日因為早咗染完頭髮，所以我就改早咗同營養師嘅 booking， 但最終就變咗要喺地鐵站度狂奔。因為我哋就嚟遲到啦，好搞笑，同我就一樣，兩個都係紫色。哦，啱啱剪完頭髮咧，係陰跳唔到呢仔，太短，好似剪頭髮都係咁，好辛苦。走啦！先睇下呢部機，佢嘅肩部能力，走啦 ！Sorry。其實每一次去度 InBody 都會好緊張，由前幾日已經會開始好忐忑，好驚自己即使好努力咁跟足晒 program， 但最後都係會同預期嘅進度唔一樣。但好彩最後今次出到嚟嘅成績都幾好，希望去完旅行返到嚟都可以 keep 住個進度啦。今日就係咁樣咯，而家搭車返屋企，準備食嘢，仲會諗到今晚食咩？再睇下點。好耐冇試過6點幾喺蘭桂坊返屋企，陣間搭地鐵應該多人都傻咗。同埋我覺得要喺中環或者港島區一路行一路拍咧，係一件好艱難嘅事，因為港島區啲路咧比較硬硬撐撐，崎嶇不平咁。咁睇下我而家個頭，紫色好搞笑喎，係隻紫色㗎，我第一次染紫色嘅頭嘅，幾靚。我
哋而家就嚟去到蘭桂坊嗰條街啦。我睇下，而家蘭桂坊6點幾，大家都未出門啦，應該係打工仔歸家中。唔單止打工仔要歸家，我都要歸家啦。多謝今日你哋撳入嚟睇呢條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